知道有咗嘅時候啊，好開心咯，好興奮啦。好複雜㗎喎，有就係特別興奮咯，因為都唔知點解會，哇！真係咁快神有個產業俾我，真係開心。明白。我就係記得太太嘅心情咧，就話結婚咁耐，有咗細路仔嗰時對佢仲最好嘅日子。明白。哇！簡直見霹靂啦，咁可能即係諗住揾下第二份兼職啊，幫補下家計啊，因為我太太想做嘢全職手仔啊。好大責任咯。好大責任。咁其實即係當咪睇住個仔大個越嚟越大。咁係咯。樂嘅就係即係可以同一齊玩啦，同埋咧可以即係去教養即係佢哋成長啦。苦啊，我諗又唔係叫苦嘅，不過責任係會大咗啦，唔係淨係顧住自己啲感受啊，唔係自己顧住自己啲計劃咯，都要兼顧其他，都係一個學習成長嘅必須嘅階段。講樂先啦，樂咧就係有個小朋友嘅家庭裏面真係好開心嘅，咁見到佢成長，咁就見到佢一路咁大咁樣。但係苦咧就係我諗過咗1歲之後咧，有好多管教嘅問題會出現啦，咁就要識得點樣教佢啦。咁不過so far佢都係一個都好乖嘅女嚟嘅。當翻到屋企嗰陣時咧，佢哋一齊叫住爸爸嗰種好開心嘅，每日放工。明白。咁有啲咩苦咧？苦啊，就係話你工作上點樣辛苦你都唔可以諗唔撈咯。有冇嗰份滿足啊？咁實梗係有啦。你做咁多嘢，你多即係你揾錢翻嚟，你多咗目標咯，係嘛？即係唔係就係為咗旅行啱食，定係要係即係揾到啲資源去栽培呢個小朋友。苦樂都有，但係總體係開心多過苦嘅嚇。苦梗係成日都睡眠不足啦，佢之後佢夜晚喊咁你就要搞佢啦，咁啊精神啊體力都即係都唔係咁好咯。咁開心嘅咁見到佢好得意咁做埋啲好傻嘅行為，咁你就會好笑咯。做咗阿爸之後，咁啊更加體諒我阿爸當年嘅心情啦。體會阿爸嘅角色咧，就係嗰個家庭嗰個責任啦、承擔啦嚇，即係教導個女點樣嘅成長啊，或者佢有咩嘅表現啊，或者最後結果點樣咧，其實爸爸都好大嘅責任。咁啊體會到好多啦，超難啊！喺呢個以前咧，我覺得我阿爸呢一日好辛苦嘅，但係而家我覺得呢一代咧係非常之辛苦，仲辛苦過以前嗰代好多。當自己做父母嘅時候，體會我爹哋媽咪對我係幾咁好，體會好深。會啊，想快啲翻屋企，得閒都會打下電話翻去聽佢把聲啊，佢叫我爸爸咁樣把聲咁樣叫我啦。自己去出差嘅唔喺香港嘅時候咧，就好想快啲完成份工作，快啲翻到去見到個仔啦。稱職嘅爹哋唔係話要好叻咯，而係你係要俾一個環境俾佢能夠讓佢自己去發展佢自我，能夠健康成長，令到佢大個之後唔先即係，因為我覺得好多人大個咗先至發覺，咦點解原來我細個積聚咗咁多問題要為咗處理嘅？咁我諗正職嘅爹哋就係盡量唔好而家去污擾佢。即係溝通到啦，朋友咯，咁同埋即係都想喺屬靈上面即係令到佢有啲成長啊，咁就係一個好爸爸。行こうこの冬が終わる